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師傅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新嘅一年哇，好快就到啦喎！今日係講屬羊嘅人，今年入邊好唔好啊？今年入邊嘅運氣嗰方面係有運喎，我一路都係幫人哋所講啦。屬羊嘅人呢係個守財將軍，點解會講嘅係守財將軍啊？因為屬羊嘅人呢對錢銀嘅方面嚟講就比較睇重，佢食人哋嘅呢就好地地。佢用佢自己咧就好啦，用喺人哋嘅身上佢就比較孤寒啲仔。不過咧，記得屬羊嘅人咧，年頭到年尾嘅方面咧都有好運一齊。我注意下自己講説話，有陣時講説話嘅方面咧，講者冇心，聽者有意。邊一位12生肖入邊，邊一個都係有小人嘅。小人我哋唔理佢，總係留意下我哋自己嘅行為。一齊咁嘅樣就會好啦。咁樣屬羊嘅人新嘅一年入邊，最緊要就係照顧嘅身體健康。今年入邊屬羊嘅人可唔可以投資啊？生意上嘅方面有唔有啊？財運有唔有啊？都有財運喎。今年入邊，所以你要把握到你自己個人，無論做咩事情都好，唔好咁急性，慢啲仔。所以咧，屬羊嘅人咧，2026年入邊咧，無論工作嗰方面咧，人咧就向前行嘅，就唔好退頭。做朋友之中嘅方面咧，就千祈就唔好忘恩啦，唔好過橋就拉板啦。記得，你嘅貴人係咩啊？屬兔仔嘅，一個屬雞嘅。顏色嘅方面咧，係個橙色、黃色同埋嘅白色嘅。咁樣你嘅幸運嘅號碼2號同埋嘅6號，有機會嘅去出下去行下，無論州國都可以嘅。所以咧，一年到晚入邊咧，因為屬羊嘅人咧，今年入邊係你嘅機會。咁啊 Alan 咧，恭祝你咧，羊嘅人咧，頭一件事心想事成，財源廣進，恭喜發財啊！屬羊嘅人啊，恭祝你身體健康啊！OK，拜拜。